招客戶啊！哇，有筍嘢啊！呢啲就肥家姐揾噶。你哋知唔知呢啲咩嘢嚟㗎？肥家姐細個嗰陣時成日食嘅。哇！你睇下呢隻，你哋知唔知叫乜嘢呢隻？河蚌，呢隻叫河蚌。係。嗱，我哋細個嗰陣時咧，我記得翻到鄉下咧，阿叔咧就整幾個俾我哋食嘅。哇！我哋食過肥家姐真係回味無窮，所以今日我見到咁大隻呢隻咁嘅嘢啊，最起碼都10年8年啊，有冇啊姨？有。哇！真係掂啊，老古董嚟㗎。嗱呢個咧，咁你就關注啊廣東肥家姐，我就教你點樣煲啊。呢啲好難揾到啊，幾錢斤咧3蚊。開咗，如果冇珍珠點咧？冇珍珠嗰啲唔係珍珠嘅喎，係冇珍珠嘅喎，有珍珠啲唔係呢種喎。咁我見一嚟有好多珍珠嚟㗎喎，我想發達喎。我想發達啦，有珍珠埋珍珠啦，30蚊一斤啊，靚姐。係咪嘅咧？係。咁啊咁咧，我幫你揀3隻咧，好唔好咧？好。嚟，可唔可以開隻有冇珍珠㗎？哦，冇珍珠嘅，香港冇珍珠啊，有珍珠送翻俾你啊！唔係啊，我想一下子發達咧。我想發達啦，靚姐。哇！嗱，招客戶啊！好晒靚喎！你話俾大家聽呢個邊度咁食得咧？我將我再拎出嚟。哦，當我再拎出嚟，好睇下佢點樣劏咧。嗱，你大家睇下點樣啊？呢個蚌咧就10年8年噶，佢話噶唔係我話咧。絕對超過10年啦！絕對超過10年。嗱，就呢個嘅菜唔食得啦，呢個嘅菜唔食得。嗱，呢個菜唔食得啊，全部都食得噶啦。除咗呢個菜唔食得嘅，一定要拍啊！呢個嘅邊啊，呢個嘅邊好韌嘅，一定要拍軟佢，點食都唔韌嘅，你一定要拍軟佢。如果你打邊度就咁樣切薄佢切片。哦，嗱，我哋咧食呢個蚌咧，點解韌咧？即係肥家姐第一次知道，佢話要揾把刀拍鬆佢，即係同佢做按摩。揾隻美女做 facial 要做啊，做咗咩先得？係咪咧？一定要拍到佢軟晒，拍到佢軟啊！佢哋而家好韌啊！如果有刀喺度咧，有嘢喺度咧，我就同你拍噶啦。哦，而家冇喺度，冇辦法啦。冇辦法係。你想好似劉德華咁樣啊，即係話服務啊做到最好嘅係咪？但係冇辦法啦，而家劉德華唔喺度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唯有係咁要教肥家姐點做啦。肥家姐咧就知道話煲湯咧，花生眉豆雞腳湯。超正，咁啊點樣整咧？呢嚿嘢咧就攞嚟爆香佢啊，攞隻鑊啊向香佢，跟住倒啲熱水落去炸，一炸落去啦，啲水啊奶白色嘅係咪？係超靚啊！啲超靚係嘛？你計大骨湯有咩作用？係滋陰補腎嘅。如果晚黑屙夜尿一鳩流喎。哇！即係晚黑一屙夜尿一鳩流喎又話。係啊，係咪啊？冇啦，冇介紹錯你。如果你真係幾廿歲咧，又要屙夜尿嘅話，你飲得幾次就冇噶啦，真係。係咪㗎？冇呃你，我喺度圈喺度擺嘅。如果有呃你，你係可以喺你掉晒我啲蚌膽就河。哇！咁我咪要同你重多幾隻，因為呢排我都屙夜尿啊，真㗎，一晚屙2次。可以試下，唔好呃你，真係冇呃你。嗱呢啲咧故事啊，純粹巧合嚟㗎嚇，如有雷同，純粹巧合啊，只不過溝一下嘅，但係民間秘方咧一定要送下佢啦。哦，幾錢啊43、45啊，唔使找啦。咁多謝啊，多謝啊，唔該你啊，多謝。哦，廣東肥姐係咪？廣東肥家姐。廣東肥家姐。OK，哦 OK，關注肥家姐，樂業唔使擔遮。